一味搏命加，又幾勁喎！唔好啊，唔好啦，出嚟啦！有一條毛啊！唔好用手。係咁噶啦，而家啲僆仔，咦嘢，好污糟，好混亂啊你！阿爸好核突啊，惡行啊！喂，調轉咗筷子揸啦，係咪揸筷子啊？唔好要啊！食豬腸粉啦！阿嫲嫲話你好中意食豬腸粉啊！媽媽日日都食豬腸粉嘅早餐。你係咪遺傳咗媽咪啊？